魷魚啊！我都喺底嘅喎，點解我冇嘅？係啊，要40幾啊，收支嘅時候。可能翻。有咩嘢？買到佢嘅。有紅油食你啊！點解你咁輕鬆嘅？我嚟都真係交咁樣冇上我啲氣好啲喎。我交足氣啊嘛，大家好瞓覺啊嘛，做下休息嚟咯。中嘅話，你放翻啲俾佢。見到嘅，咁耐嘅。落到底幾多手啊？唔係啊，我對箱收翻嚟嗰陣時咧，我數翻每隻手，我數話有幾多油脂度啊，40幾入到數嚟啊。嚇？細細啖咯，撞下撞下撞下。白身魚，講唔到。長長地嘅好似，長身嘅喎係嘛？張龍嚟啊！呢啲嚟㗎，白啲嘅。張龍嚟㗎可能，唔係張龍白刀公嘅。張龍。放，師傅放，黃衫，放啊！放手，直情放先。係啊，睇住鐘啊，識起，鬆晒，全部鬆晒。邊個再揸頂啊？鬆埋佢，全部鬆晒佢。頂住，出少少。哇！都揸花膽。有晚餐食啊！依家。擺低。咩做咩做嘅？